喂，大家好。因為今日開咗個大師級 PVP 啊，所以就開一集出嚟講。應該早期呢片呢，就 game 聲太過大，人聲又比較細，所以我而家就將個 game 聲呢就細翻啲。我盡量講嘢大聲，因為我未有咪啊。睇下大家有冇啲好嘅牌子介紹啊？係啦，先入 game 先。我唔知點解下揀嗰度冇啦，因為我未打。PVP，咁佢呢個 PVP 呢，一日呢就會換2次嘅，即係本身我都打咗㗎啦。去到鑽石。係啦，下一關係大師級，就對戰翻一場，我就唔執噶啦，啲嘢由佢啦，都打唔贏嘅基本上。大佬點打贏啫？3特特別3特，我得一特，兩部機都得。佢又唔好似有一升線咁樣更新佢，可以換我做對手。嗱，但係咁啦 ，PVP 505，咁咧有 skip 嘅 skip 咧就好似王者咁樣打，戰鬥中，我輸緊嘅話俾你聽。拆分啫嘛呢度，因為開頭咧啲人就話呢次嘅 PVP 咧係對人嘅，唔係對嗰啲人打嘅，但係應該咧呢次 PVP 啲人咧係真人嚟嘅。如果係假嘅，佢求其執一隊俾你啦，唔使話見親都3特啦，大佬。我通常都係惡普嘅，懶啊嘛，都係唔夠打嘅。人哋冇意識都得啦，沙比嘅話點打啫？明明喺度打分喺度。佢就而家可以話更新對手啦。我打咗2場先話可以更新對手嘅，你明白？哇！100喎點打？哇！19喎老細，照佢啦，你全3特嘅啲機。要注意就係你重置咗佢咧，嗰啲分數會扣嘅，所以大家就唔好話將最高分嗰個重置咗佢啦，因為得咗3000幾分。我而家有個80100，係唔夠㗎呢分，咁你咪繼續將佢重置咯，繼續扣翻啦。因為你上到去呢個位咧，你好難有嗰啲贏到嘅。呢個有機會偷下雞嘅，但係你唔出1特，至1特。係啊，我將部流星自由去 SP 咗，
該佢贏㗎啦。如果照計係啦，又打唔贏啦，仲衰得個6000幾。冇啊！你上到呢個位你好難打啊！其實基本上，咁你咪繼續使咯。哇！點解？哎呀，佢一日應該係可以更新唔知5次定幾多次嘅。咁啊，你都要照打㗎啦，160幾。咁你話係喎，你個 Q 高，但係你未100 level 喎，咁啊再打下咯，咁㗎啦，係咪先？都係唔夠打嘅。都係得個3000幾分。第2場有10000分呢，其實應該就唔好扣咗佢。如果811個排位，呢個75000分，你要上96000好難啊！你要上96000，何況你聯盟積分你要120萬，你先可以上到去大師級。好難嘅，我試下吸下佢先，將部然後將部冇啦，暫時咁咯，好慘。因為我部正義就突咗嘅，本身有2部嘅，咁我流星唔係我突擊自由，即係萬能突擊，我有4部喺度嘅，但係我機唔多啊嘛，我琴日升晒100啦嘛，咁我費事再拆咯。都起碼叫我殺咗一部，都係少㗎啦，大分數好過之前。因為我部流星好似都升爆晒啲嘢㗎啦，已經8萬係爭啲㗎啦，好過呢個分咯。因為你個個都你要咁你好難搞㗎。我嗰次抽我爭1架咯，抽極都抽唔到。好難打。你可以再挑你贏過嗰啲，睇下可唔可以再踩高少少分，贏都得。你起碼要3、5場都要高分，你先可以有波數。都係難嘅。26000，高咗嘅個分數，冇高到添啊！應該佢就係每一個有5次啊，定係點咧？我就唔清楚啦。咁啊，打到冇為止啦！呢條片。
總分數27000。爭成仲有爭好多分啊，因為你呢兩個拉低咗個分數啊嘛。咁睇下聽日可唔可以見到啲低分個低字嘅可以打啦。咁要聽日先打到啦，因為你而家點打你都好難刷到上去噶啦，其實。因為你本身都27000咁你呢兩個低分啊嘛，咁到時聽日再打啦，再刷睇下刷唔刷到去上大師咧。即係講真，你話無課嗰啲可唔可以打咧？得嘅，刷多幾場咯。即係你每日你最高分，好似有咁樣最高分27000嗰3場，咁你咪唔喐咯。咁你打唔到嗰兩個咪刷咯，刷到佢俾你嘅戰鬥力你夠打為止咯。咁係咁噶啦，而家你個 PVP 冇辦法，因為之前放唔得多啊嘛，係嘛？你120萬個分，其實都對於無課玩家嚟計，其實都係屬於叫做高門檻嘅。老實講句，你除非係喪刷手抽，刷到你特字可以300，其實我可以值300嘅。咁但係我已經升到100啦，咁我又費事搞啦。因為我有時我揾佢嚟推關嘅，咁係啦，咁而家咪做下啲，我連個 ES 我都未打㗎。咁大家有咩好嘅建議俾我打？咁你到時話俾我聽咯。暫時呢片冇人留 comment，我都唔強求啦。你喜歡嘅咪留啦，唔喜歡咪當睇片咯。因為女妖我都100啦。咁你話你角色我都差唔多100㗎啦，係加美啱啱先抽，都未單抽中嗰間嘅，不過又俾人鬧喎。咁你報二式都未100，未100。試下打下升咗加美油，咁支援人哋我冇嘢升㗎啦，即係佢出得一隊油，再入去，都係出邊嘅話，我都唔知點解。最緊要係部 QQ 微達未100呢兩部，睇下有冇好轉先。都係差唔多，都係輸。好得意嘅，佢次次嘅戰果分唔同嘅。
我第一次攞7萬幾嘅，等你換翻部，而家唔怕呢部咧100，咁跟住9部6先做啦，6星。因為佢只可以用一部機，咁所以唔可以話誇張咁呢個部咧，我部咧有咗啦，都明咗先。係啊，爭2萬幾你好難打㗎，你爭個2萬幾就打埋呢場我都要去做一做嘢先。都係輸，又嚟啲分數。好啦，咁我呢幾日再升下啲機，睇下打唔打到啦，或者再刷唔刷到啦，即係佢兩烏時咗加好遠嘅機，聽日見，轉頭應該都會拍呢個王者，到時見啦。